好啦，咁就第19題啦，咁就叫你考慮下以下呢個嘅 chemical cell。咁我簡單畫一畫啦嚇，有個 formula 嘅，就一邊係負就駁住 magnesium，正呢就駁住個 copper，然之後成兜浸住嘅係 sulfuric acid。嗱，乜都唔好睇啦，齋望下個圖先。我見到係 magnesium 駁住 copper，所以電子必定係由 magnesium 出發，走去對面嘅 copper 身上。當電子走到去 copper 嘅時候呢，你 solution 入邊嘅 H 晶就會攞電子就變翻做 hydrogen gas。咁啱啱講啦，電子由 magnesium 出發，所以係個 magnesium 甩電子就變翻做 magnesium ion 嘅。好啦，咁睇下問啲咩先。第一句 ，after some time magnesium 嘅 size 就會 decrease，而同時 copper 嘅 size 就 increase。啱一半啦。magnesium 的確係會 size decrease 嘅，因為佢會甩電子，然之後變做 magnesium ion 溶喺水。咁但係 copper 有冇 size increase 咧？就好似冇喎，出 H2 啫嘛，咁又唔係出 copper，所以1號係錯嘅。好，一錯就二啱緊噶啦，不過講下啦。formula 會 show 0，如果將個 sulfuric acid 轉做嘅係嗰嚿嘢，咁嗰嚿擺明就係一個 non-polar 嘅 liquid， 即係簡單講啦，佢係一個叫做冇任何嘅 mobile ion， 係嘛？咁你唔通電咧，自然個 formula reading 就會係0嘅啦，所以2號係正確嘅。到第三句 formula 就會 show 個 negative reading， 如果你兩條 electron 倒轉，咁呢個啱嘅。嗱，我哋平時點樣講嘅咧，就係話而家你駁住嘅formula 咧，右邊係負嘅，左邊係正，呢個係你插 formula 嗰個嘅terminal 負正。咁我哋話負極就係負嘅源頭，而家 magnesium 真係出緊負嘅 electron， 即係佢真係負極。負極駁住負極叫做駁啱位，駁啱位咧 formula 必定係正數嘅 reading 嘅，駁啱位就會係正 reading。如果你題目講佢將兩條 electron 倒轉咧，咁即係本來係正嘅 electron 駁住負嗰邊咧，叫做駁唔啱位，咁讀數就會係變負噶啦。OK， 所以係正確嘅3號仔。咁2、3都啱咧，答案就會係我哋嘅D for dot。